Hello，大家好，今次同大家介紹韓國嘅聖水洞。喺近年，聖水洞成為咗韓國年輕人週末會去嘅地方。點解呢？因為呢度開咗好多唔同好靚嘅咖啡啦，同埋好多潮流嘅鋪頭喎。而今次同大家介紹嘅餐廳呢，亦都係聖水洞嘅近排嘅打卡熱點嚟嘅喎。因為佢喺幾個月前先啱啱開嘅咋。由餐廳嘅門口入去呢，你會見到係露天嘅庭院設計啦，你會發覺好啱打卡㗎。行到餐廳入邊呢，你會發覺係一個 food court 嘅設計啦。咁入邊都混雜咗好多唔同地方嘅食物嘅。喺呢度點餐呢，就係掃你台上面嘅 QR code 啦。落完單之後呢，你就會收到個 email 通知翻你去翻你買嘢食嘅櫃台度攞嘢食就得㗎啦。咁我想食 pasta 啦，咁我揀咗呢間鋪頭。咁跟住就去咗隔離嘅鋪頭買咗黑芝麻拿鐵啦。咁呢杯都幾好飲嘅。跟住我朋友呢，就揀咗辣沙啦，佢話好好食。咁大家都可以揀下嘅。如果想知餐廳名同地址，可以留言話我知。